好，叫咗架車啦，而家去返海灘路嗰邊。呢度坐返過去大約12分鐘，食埋呢度呢，就返酒店充一充電先，補電啊啲器材。都係 T21附近嚟嘅呢度。啱啱到咗啦，架車到咗依間假日酒店下邊，望住海食嘢嘅呢度，都係有網友叫我過嚟拍下影下嘅。即係前面馬路一轉落嚟海灘路嘅方向，第一間食店，都有雪糕食喎。好多人都係坐喺度望住海食下嘢嘅，個名就喺呢度啦。應該揀啲室內嘅地方，可以坐裏邊咯，食個雪糕都好啊。哦，呢度涼好多，入嚟個環境唔錯。影一影個餐牌俾大家睇下。去食披薩、漢堡包。過嚟食個甜品咯，我諗住正話啱啱食完飯，過嚟食個甜品。好，差唔多揭晒啦個餐牌，樓睇都好高。啱啱問過佢，佢話可以拍 video。而家喺度叫咗杯雪糕，哇！帶埋手襪嘅喎，仲係用一次就個手襪，好合衞生。哦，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正話食完飯，而家入去食杯雪糕。
杯果汁同埋食個雪糕。冷氣開放好涼喺度。啱啱食完杯雪糕啊！呢度有室外同埋室內嘅，室內就涼啲咯。如果坐室外，依家呢個時間就比較熱嘅，最好就夜晚先過嚟咯。夜晚日落時分就坐呢度都 OK 嘅，坐喺呢幾張台。我正話就喺度買咗杯雪糕，一球啊125泰銖。而家就返酒店叉電先，冇電啦，因為啱啱嚟到 MIRROR CUP，咁我有個網友話裏邊冇嘢食啊，咁由呢度行過去咧，就食少少嘢先入去。我哋呢度直行，轉左咧，呢度有檔係食嘢嘅。我哋叫咗個雞翼炒飯同埋豬頸肉，唔知好唔好味啊？試一試先，應該就係依間。我哋而家就喺呢度食嘢啦，陣間睇下叫我3碟嘢靚唔靚仔先。呢度就係當地食店啊，應該冇乜人會嚟食嘅，遊客嗰啲。佢都應該啱啱先開。攞嘢飲就喺度攞嘅，有2個冰櫃。呢度又喺度煎緊雞翼啊，整緊豬頸肉同埋炒飯。好似都幾得喎。呢個係豬頸肉，呢個係炒飯，跟埋個湯，就2支嘢飲。跟住仲有個雞翼味道。3碟餸嚟咗，魷魚炒飯、豬頸肉同埋炸雞翼。炸雞翼就120泰銖，跟住炒飯就係80泰銖，豬頸肉85泰銖，跟住再加2支嘢飲，一個可樂同埋一個豆奶。好，而家開餐，平民餐廳喺呢度啊！